這個假期，別人過聖誕，我們看升旗，祝願祖國，祝福香港。而家有咩感受？有咩感受？就係期待，係咪好期待啊？係啊，而家已經係6:25啦。幾多度啊？而家係大概7至8度啫。係啦。在6:47分，60名火焰藍組成的國旗護衛隊邁住鏗鏘的步伐，走向升旗區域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